要錢啊，咁真係死咗就有嚿錢 cover 啲 uni fee 啦。咁咧，另外咧就 critical illness 嗰度咧，就梗係要照顧自己啦。有啲咩事上嚟用嚿錢去 support 佢個 adaptation 或者 home adjustment， 就唔好煩到兩頭住家啦，就係咁樣樣。好 OK， 而個 priority 嗰個次序，你就係同意 Damian 嗰個説法嘅。係啊 ，income protection 係最緊要先，因為 monthly 個 outgoing 啦嚇。跟住就係 sick 係咯 ，sick 都係緊要。反而 living benefit 擺個次序會高啲先。係，好 OK。係啦，而 Sandy 咧，其實佢較早之前已經交咗佢嘅功課俾我噶啦。就佢你知佢咧寫好長篇大論噶，咁咧跟住我亦都睇咗。喂 Sandy 喺我收到你 send 俾我嗰個 notes， 至到而家有冇嘢想補充啊？呢個就係嗰個就係你諗嘅答案啦。冇啦，我都唔記得自己寫咩啦。我實會話有補充嘅，咁樣我永遠都寫得唔好嘅，咁就最好啦。冇啊，即係最緊要係你買唔買到。嗱，我出發點咧就係咁好簡單。你嗰啲咩 IP 啊，嚟去都係呢4樣，你點樣玩係你嘅事。問題係你買唔買到，合唔合理，出發點得唔得，受益人係邊個，有冇衝突。即係譬如好似佢個大仔咁，你做咩幫佢買份保險？嗱，咁佢咁大個啦，佢 cover enjoy 唔到個 kick 噶啦嘛，即係 child 嗰隻 kick。咁即係佢要自己去買一份啦。咁問題係佢買一份，阿老豆做咩工咧？受益人係邊個咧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咁，不如買俾佢個前妻，即係唔係前妻，而家翻去啦嘛。咁幫個大婆買啦，係太忙啦，前現妻啦嚇。咁你同佢買，咁你同佢供，咁仲寫個大仔名，即係好複雜，即係咁樣咯嚇，所以就都係等阿 Raymond 解吧。OK 嗱，咁我綜合大家嘅意見啦。阿 Liz 嗰個要照顧大婆感受咧，呢一個 angle 係好重要嘅。點解我問大家呢個問題咧？當然唔係講到即係買晒佢就得啦。咁當然世事冇咁簡單。而咧呢一啲我話喺香港其實好 common 嘅呢啲嘢，兩頭家三頭家，跟住嗰個老公就走嚟走去，嗰個咩鬼嘢啊？民主黨嗰個李永達咪咁咯，同自己個大婆離婚，跟住同個 PA 結婚，跟住過幾年又離咗婚，跟住又去翻個大婆度，即係唔係好出奇嘅嘢嚟嘅咋呢啲。咁而係啦。Sandy 你頭先講到譬如個大仔嗰度譬如幫佢安排份成衫咧咁樣，跟住咧嗰個受益人咧寫大婆係啱嘅，條氣鋸啲啊，順啲啊條氣，你都行翻轉頭都有睇個大仔咁樣，呢啲係人性嘅安排，呢啲未必係財務與保險嘅安排，呢個係叫人性嘅安排，呢個第一啦。而點樣邊個俾錢咧？個老豆可以俾翻㗎，其實佢只要嗰份嘢寫佢自己，譬如有 10%， 甚至乎 5% beneficiary， 佢就有權俾錢㗎啦。得唔得？係唔需要勞煩到個大仔嘅，得唔得？呢個第一。而咧跟住去到好啦，即係出事嘅意思唔係病啊，係死啊，咁就麻煩啦。咁樣咧，頭先Angus 就講咗好多用 wills 呢一啲工具啊，去處理真係過身嗰一刻啲注意事項，而去到嗰一刻咧，你寫啲 will 寫到天花龍鳳都冇用，一定會 dispute。你唔能夠 assume 個大婆同個二婆係好嘅關係㗎，呢個世界好少呢種情況嘅，一定會嘈。而咧
我香港呢度我唔熟啊，不過我相信都係嘅。香港我識好多一大班人咧，就專喺呢啲地方度揾食嘅，可能係同一班人添，一個去撩個大婆，一個去撩個二婆，去大家喺度爭產，佢哋就喺中間幫手，當然撈咗律師喺度啦，跟住咧拗成點都好咧，就分佢哋一筆，簡直係一個行業嚟喎，話俾你聽。係好正常、好正常嘅事。而佢個 wheels 點樣 set up？裏邊大概啲餡係乜嘢？分分鐘係個律師自己賣出去嘅呢啲資料，大家喺度揾食，明唔明啊？咁到時一定拗餐死。你哋打官司打得越多，佢越開心，得唔得？尤其是如果個 balance 比較大嘅啲屋企啊。即係過千萬咧，起碼都要。跟住咧就會好多人走埋嚟幫你拗，得啦，打贏硬嘅。佢哋呢啲咁嘅呢啲咁嘅乜鬼嘢啊？狐狸精，佢啲咁嘅家庭，一毫子冇分俾佢咁，即係兩邊潑，繼而喺中間揾食。到時咧受害嘅一定係細嗰兩個，最細嗰兩個，即係可能講幾年都冇錢到，點生活啊？明唔明啊？個 main point 喺呢度啦。咁我聽晒大家講啦，其實都正常嘅，就係對世事嘅想像力啊，係嗱 IP 好 CI 好，嗰個人生勾勾嘅。嗱，雖然佢會唔會有咩第三頭家、第四頭家，跟住啲價值觀變咗，其實呢家庭都麻 Q 煩㗎啦，算啦，斷水啦，唔再俾錢佢啦。嗱，呢啲嘢我哋控制唔到㗎。咁即係話生存嗰一 part 咧，佢就算有筆錢俾佢，佢其實將嗰啲錢點樣用咧，我係冇權去控制嘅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嘅 concern 係，咁佢死咗咁樣點搞咧？係好啦 ，FIB 咁兩個細嗰兩個都去到25歲，一個咁樣安排，好合理啊，其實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咧？我而家走翻去同個大婆一齊，佢死嗰陣時，你點 cam 好咧？一個 death cam 最重要係咩啊？死亡證啊嘛，你點攞張死亡證翻嚟咧？請問呢一樣嘢就係重點啊？點解？如果俾我排序咧，我會話一張個額細啲嘅 life policy 係排第一，第二係 FIB living 嗰啲反而喺後邊。點解咧？嗰張term 啊，一張細 size 嘅 term 要嚟做咩咧？要嚟我有個理由去 approach 佢個大婆，話俾佢聽。咩John 生前咧，其實就有少少嘢預備咗，就留低嘅，有少少心意啦。佢知道萬一第時百年歸老都有少少錢可以俾翻俾佢家庭咁樣，咁所以咧我需要呢一張死亡證去幫手做個 death claim。而嗰張 term 裏邊其實分幾多錢，點樣分咧？我係冇必要，同埋基本上唔可以添啊！話俾佢知嘅喎，咁即係話嗰張細 term 可以係一張100千咁嘅 size， 但係其實有10% 係俾大婆嘅啫，90%係俾有細路嗰個 family 嘅。但係我要有個理由去問佢攞張死亡證先得㗎。如果佢冇錢分，我點 approach 佢啊？佢拿住張嘢死都唔俾，我啲錢原來益嗰邊嘅。冇啊！我吹佢唔脹喎，搞唔掂喎，真係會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大家嗰張 term 嘅存在價值最大嗰個位喺呢度。而好啦，譬如我就當佢買100千咁分10% 俾個大婆個 family， 跟住好啦，我都攞張 check 俾佢嗰陣時，呢一萬磅咧就係阿 John 當日留低嘅，咁可能想幫補下funeral 嘅 cost 啩，咁樣如無意外可能都係佢嘅心意啦，咁樣啊，請笑納啦，咁之後順便啦，即係咁上下啲咁嘅嘢。而我攞嗰張證咧，就大條道理可以搞埋啲 FIB 啦。因為對細路嗰個家庭咧，個 FIB 其實係個維生線嚟噶嘛。如果佢真係離開咗，好大鑊噶嘛。咁加埋係咯，有90千冧心袋住，咁個人都定啲啊。明唔明啊？各位明白。成個我點解我話呢一種情況咧係好值得
大家即係經驗上，而家你多咗個故仔喺個腦度啊，咁就有陣時唔係買咗得㗎，你可以 claim 唔到㗎。佢死唔攞張死亡證出嚟，你 claim 唔到㗎，做唔到嘢嘅 agent 係咪？喂，呢度。Raymond 想問頭先你個 case 好 practical 嗰個例子，咁即係話你成件事就係用嗰個 term 做一個引子，去 make sure 嗰個姨婆可以問翻大婆攞翻張死亡證。唔係，我可以代姨婆去大婆嗰度去攞張死亡證翻嚟。佢哋一定可以接觸啊！你唔好俾佢哋接觸，我死㗎會。即係我之後就 agent 大佬，千祈唔好。咁但係佢通常會問呢個問題啊。佢通常會問呢個問題㗎。喂，嗰張 term 我分咗幾多啊？佢會咁問㗎嘛？咁對方揾咗幾多？我唔知啊，要喺保險公司嗰度，因為你知啦，個私隱條例嘅問題啊，我唔可以咁樣。射咗波俾佢，射咗波。梗係啦，梗係唔好答啦呢啲問題。即係你做嘢做咗 agent 就係一個當係一個叫做即係走嘅啫，走我唔知裏邊嘅嘢。係啊，啲真正佢嘅意願啊、資料啊，係保險公司先知㗎咋。咁我就負責去處理呢件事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嗱，呢一個攞死亡證呢一套話術咧，其實我會交代埋嘅。因為呢個係真嘅 case，雖然係複雜啲嘅，唔止咁少嘅。我會即係好好地咁樣交代，譬如同阿 Liz 講。同埋阿 Sandy 講，因為我有權死得早過佢噶嘛，係咪啊？咁總有個人有機會去幫佢做呢個動作，而有啲嘢要注意嘅。咁呢個故仔，我會即係我會 pass 落去嘅，得唔得？因為萬一我行得早過佢，跟住咧下一個人接手幫佢 claim 嗰陣時就瀨嘢㗎，有機會。所以有啲注意事項就我一定會交代埋嘅，尤其是呢啲係。點樣處理？我 get 到你個 point 啦。咁即係話一個 agent 嘅 to do list for with 其他 peer group 啊。嗱，我就幫佢做啲咁樣嘢。我唔喺度嗰陣時候咧，你幫我 get 到我意思嘛？第二聯絡人啊，我叫呢個叫做。緊急聯絡人啊 ，OK。第二聯絡人係啊，我喺香港都有咁 practice 㗎。我會吩咐，即係有啲敏感啲嘅 case 咧，或者對方係啲什麼有錢人嗰種咧，我就會最少有一個人知道呢個故仔背後係啲乜嘢。萬一我出咗事，件嘢落到你手，你都知點樣 handle， 明唔明啊？你又唔可以四圍講㗎嘛？呢啲嘢係咪？當然有啲信得過嘅人啦，合理成熟嘅人啦，我就會咁交代啦，得唔得？明白。咁樣啦，我有問題 Raymond 係，喂，石，我想問一問啊，頭先你話嗰個人其實係冇限錢噶嘛？咁點解要當佢係啫？當佢係啫，幾解有啦？係啦，即係其實如果可以嘅話，不如兩張分開嘅 level term， 咁樣會唔會仲好啲咧？唔使咁當然得，係啊，分拆開佢又得，係啊，或者用 percentage 解決又得。咁樣係啊，你一問得啱嘅，啱嘅，因為其實我 budget 係有限嘅，咩點會冇限？係但係你知道個意思就得啦。都係嗰句啊，尤其啲咁嘅麻煩家庭咧，哇兩個算少啦，3、4個好閒嘅咋。哇！真係係啊，真係好攰。唔係你仲要香港咧？你近大陸啊？你又啱。係咪啊？呢個真。22個省啊，大佬，一個省一個，周身唔得閒啊！你明啊 Damian 睇你喺度陰嘴笑又喺度，係嘛？United Kingdom 係由 Northern Ireland、Wales and Scotland 合併啊嘛，都4個位啊，係咪啊？4個位啊，英國幾個？所以我有咁攰咯。係啊，你睇下，唔係咯，仲要咁遠喎，唔似大陸，大陸好近嘅啫嘛，隔離就係你仲要揸6、7個鐘頭車上去，辛苦晒啫。係啊，一個 Christmas dinner 食嗰3個字啊，又話唔舒服又要走啊嗰啲咧，食到肥屍大隻，好辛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其實呢一類 case， 我覺得最值錢啊，最值得注意嘅就係 claim 嗰下，攞錢嗰下。如果牽涉到大陸，其實仲煩啊！你知唔知道啊？大陸咧，尤其是平安保險啊，有個 plan 咧好出名啊，就係佢claim 嗰陣時咧，佢要有2件文件齊晒，一火化紙，二死亡證。咁個 plan set up 嗰陣時咧，嗰個大陸嗰個制度係得嘅，係正常嘅咁樣。但係咧，somehow個 government 咧就改咗個規矩，就係所有人係要攞張
火化紙去換死亡證。咁即係話呢兩張嘢係不能同時存在嘅，因為一張換一張啊嘛。而平安保險咧就揦住呢個理由去唔賠人，唔賠 death claim 俾人，幾賤啊！去恰啲農民，因為佢原本個 policy 寫咗嘛，要兩張證齊晒去攞錢嘛。咁但係個政府制度轉咗啊嘛，因為佢要冇咗張火化紙先至攞到張死亡證啊嘛。咁即係話佢得一張係咪都副本又唔得喎？咁樣好乞衣啊，乞衣到震啊！呢間好似就淨係保咩宏福苑唔知乜嘢，我哋有睇新聞就係呢一間城堡。係慢慢睇啊，有大把乸仔嘅睇啊，係啊，咁樣去屈啲農民咯，可能嗰筆保金係5萬，跟住同你講數咯，唉，算啦2萬啦，得唔得？咁咯，呢啲等天收嘅啫，係陰質到震啊！呢啲嘢係啊，但係牽涉大陸就仲大鑊，仲麻煩，咁樣咯，呢度就冇咁黐線嘅，冇咁離譜嗰啲嘢，咁樣係啦呢一個古仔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嘢，大概就去到呢個位啦，得唔得？好，係啊，嚴重 handle with care 嘅就係真係萬一過身嗰一刻要做 claim， 同個糟糠之妻啊，即係個大婆講嘢嗰套説話，就真係要好小心啊，得唔得？千祈唔好 trigger 佢，會死喎，攬炒喎，佢絕對可以攬炒，佢都唔等錢使佢都，個仔咁大咯。揾個談判專家同佢傾偈㗎喎。咁唔使得㗎啦。嗰套嘢我教你。唔係我類似嘅嘢我講過好多次，所以唔使驚。哦，話你成日都要接觸呢啲咁嘅家庭㗎喎。唔係因為我啲伙計攞翻嚟嘅客啊，佢哋咁後生，佢唔識啊，根本就咁我就同佢一齊去見啦。咁我就係即係上司咁嘅身份去講呢一番説話出嚟啦，我費事佢哋講錯嘢出事啊嘛。最勁嘅家庭有幾多個老婆啊？你 so far 係你嘅人生經驗嗰啲。1個香港唔係2個香港加8個大陸。哇！係啊，咁都唔算好犀利啫，10個啫，都未夠22個省。黐線真係興趣嚟㗎喎，呢啲集郵咁啊咪？OK 㗎，生好多啊，每個都生2-3個喎。佢做廠啊條友，佢好有錢啊 OK。記唔記到啲名㗎佢記唔記到仔女名㗎？記唔記到？我相信係記唔晒嘅，我相信記唔晒。1、2、3、4啦，阿乜阿2過嚟咁樣咯。唔係喎，我驚第2個同第3個 mix 咗喎。好堅㗎條友，佢真係揾到食嘅，揾錢叻嘅人嚟嘅，咁樣就即係4處留情啊，咁樣係咁散種，20幾個喎，大佬，係喎。咁樣啦，嗱好啦，係啦，我呢個 case 方面有關嘅，我就今日大概講到咁，跟住就係啊，有一樣嘢就唔好意思，到而家我都仲未錄到段 role play 翻嚟，啱啱呢個禮拜都幾大劑啲時間，我盡量趕喺下個星期5之前啦，因為下個星期2、3、4我又會喺倫敦，係啦，基本上呢度除咗 Alex。去唔到，基本上大家都會去啦，係咪？下星期3嗰一日 ，OK。咁而係咯，繼而下個星期5之前，我希望拍到條片，即係睇下嘅嗰個 train 教人做 COI 嗰條片可以俾到大家睇啊，一至2條啊，咁樣。跟住，但係下星期5咧就唔好有 team meeting 啦，因為我哋星期3大家都見晒面啦，好嘛 ？OK。咁就係啦，大致上今日就咁樣啦。至於有冇咩古怪 case， 有啲咩俾大家諗下就我要諗一諗，因為係啦其實應該要回歸翻啲簡單啲嘅情況啦。啱啱講呢一種情況咧。大家冇諗得咁細緻係應該嘅，呢啲真係好地地好難想像嗰啲 moment㗎啦，係咪咁樣？大學得嘢多啲啊！咁啊係嘅，係啊，同埋係啊，同埋永遠記住一樣嘢，牽涉多家庭啦，嗰張 will 都幾廢紙㗎，都哇，即係可以搞好耐㗎，好多律師係拿住呢啲嘢嚟揾食㗎，好呢個世界係。有嚿肉喺度咧，就好多蛇蟲鼠蟻衝埋去咬噶啦，邊度都係，我會夠膽講。
咁樣咯。保險合約咧最 powerful 嘅地方咧就係我唔理你點掟咗落個 trust 度，寫好晒啲嘢，冇人掂得，就係咁簡單，得唔得？最惡死㗎啦呢個做法，咁樣咯。OK， 係啦，咁睇下先啊。咁大致上係咁啦，大致上係咁啦。跟住呢個大家做啲咩？我係冇咩特別想講，冇你冇嚟緊聽新聞嘅。喂，琴日 Donald Trump 喺 Davos 嗰個半鐘個 speech， 你哋有冇聽過？哇，好睇，好睇頂，好睇到棟篤笑，簡直逐個。係咪嗰個咩 piece of 乜嘢啊？我唔記得，係咪嗰一個啊？佢哋簽咗份唔係 Davos 嗰個世界經濟論壇嗰個係嘛？世界經濟論壇嗰個叫做Economic Forum 嗰個半鐘個 speech， 逐個俾佢鬧，好笑。我有睇過澤連斯基嗰段嘅喎。係嗰個就之後啦 ，ending 嚟噶嘛，嗰個我都有睇。係，但係佢琴日當初嗰個半鐘好笑㗎，即係佢話譬如嗰個法國總統咧，咪帶咗黑超出嚟嘅之前嗰日，因為佢話頂傷咗隻眼嘛，帶咗黑超，跟住佢玩埋啲人身攻擊啊嘛。琴日見到你好地地嘅喎，你做咩無端端帶副黑超出嚟啊？會 tough 啲㗎，碌落去。你做咩你咁逐個串嘅，好笑㗎。加油打！真係跟住佢咪成日喺度講 Greenland 啊，又話要點樣都要攞翻啊，唔攞到買啊，咁樣講完一大輪，跟住最尾我講句嗱咁啦，咁我喺度就同大家講啦，其實我從來都冇諗住出兵，我都打咩仗啫。你哋放心啲啦嘛，喺度玩到嗰扎咁嘅所謂 leader 咧，死下好好笑嘅真係，嗰個半鐘係值得聽嘅，我覺得好搞笑呢條友，勁過好多棟篤笑，娛樂性極度豐富，同埋睇佢逐個丙咧，包括呢個英國首相啊，逐個丙佢哋，你點會蠢得咁交關㗎？今時今日仲唔肯用 nuclear energy？你班傻仔俾啲環保撚點咗你，點到你乜嘢都唔用，跟住人哋就起啲fossil fuel 嘅 power plant 起到冚聲，你哋就一路啲嘢越嚟越貴，你哋啲人民啊俾緊全世界最貴嘅電費，你有冇咁蠢啊 ？Great stupidity！ 哇，真係幾撚過癮啊！呢啲冇面俾啊，個狂丙啊，仲要加拿大嗰個最近Mark Carney 咧，咪最近同中共同 CCP 行得好埋嘅，又話俾佢哋開啲電廠啊，走嚟掘稀土嗰啲咁嘢嘅，跟住Donald Trump仲搞笑，佢就話下次咧你 make statement 嗰陣時咧，你睇路啊，你小心啲啊，直頭空過你已經去到，好過癮，咁樣咯，係啦 ，OK， 有興趣大家睇下，好笑嘅啫，係咯，好啦，喂。咁就差唔多，咁就唔使講太長。係咯，咁就基本上嚟緊星期三見啦，下星期三見。OK。其實我都唔好知個地址喺邊啊！你知唔知佢其實嗰個開會地方喺邊㗎？今次佢唔係 LD 啦，要喺邊區啊？喺邊區 ？Paddington。哦 ，OK。又係 Elizabeth 啦 ，OK。Paddington 好啊 ，OK， 好易搞呢個地方 ，OK。因為開會去準備開會，大家知唔知道最緊要係咩？守時。咁當然啦，你知道個地址，跟住繼而你一定要準時，甚至乎早到啊，得唔得？我話唔係咯，揾嗰度附近有咩好嘢食。即係呢個 planning 好重要。最重要係主要嗰個膽嚟 ，OK？ 咁你知道未啊？你知道有咩嘢食未啊？你一噏呢個地方，我馬上彈幾樣嘢出嚟啊！大家睇下對邊類型嘅 cuisine 有興趣？好 ，OK， 好啦，係啊 ，OK。大家有冇嘢需要補充啊？或者有冇啲問題想問？不過我見阿 Alex 甩咗，可能佢有嘢做，係啊 ，Tony 有 call 啊，佢啱啱佢喺個 chat 度留 ，Tony 揾佢，所以佢要嚇。咁錯檔啊 ，Tony，OK， 幾好啊，別來無恙啊嘛。可能 Tony 聽到你講嘢啊。其實就係即刻揾下佢先，即刻做嘢。
OK，好，就咁樣啦，好啦阿知嘅阿 Liz 係啊，阿 Liz 完咗呢個 meeting 之後，同你 WhatsApp 幾句。OK。好啊 OK 啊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星期三見啦，拜拜星期三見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